是天才，我就是博士，我的 fuck。你喺度留啲咩言嚟嘅？留乜嘢啊？糖果啊，點解你唔拍作家族奇異？啊，好嘉糖啊！臣點解我 download 唔到？呢個係糖分超標嘅象徵。也是炒蛋。 Tom 嘉臣，你殺了隊友，那個聖誕老人就是你隊友。嗯，唔可以跳，唔可以夠跑啦。呢啲，夠啦呢乜啲，嘢啊？夠啦呢我唔睇啊！黐線嘅呢條友，啲，stop 呢啲，點樣？夠啦呢啲，乖啦。啲糖分超標嘅意思，你唔好咁啦。好吃的蛋包飯，加一。0206 X 考試的時候生日，懲罰整集都不能用盾牌，框架燒3組鐵。嘉臣，你去的酒店其中一間有附魔劍的，你慢慢看就知道了。 With you totally 嘥爆啊！嘉臣，你上一集是不是有一樣想要嘅嘢？要帶鐵門俾我合整一把稿。因為係錄低咗佢講嘢。小白，有啊，點解唔用盾牌？難道你不會用嗎？笑波子，默書3分。默書3分，笑我哋分。好糖啊！呢個人真係好糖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阿神。嘅點唔一般，都唔係一般號糖啊！碼凌呢個係晨啊！撩妹必學魔術，what the fuck？愛沙愛艾沙艾雪艾蜜兒艾奇艾草，what the fuck？我有在雲上行走，只不過在我的夢裏。好啊！笑波子瞓覺嘅時候，各式各類嘅留言都有喎。巧克力要救僵屍村民需要金蘋果同虛弱藥水。我從來都冇留過言嘅，即係咁講。我都係除咗我而家我有做呢個 YouTube 名字好查。點解咁多嘢？你可以有咁多嘢想講嘅，黐線。應該話你夠膽講出嚟嗰下先勁，我欣賞，其實我都幾欣賞你嘅勇氣。真是。呢係咩啊？唔知咩？其實你夠膽留言嗰下都幾勁咯。真是。茶杯，你沒有1.5格也跳不了的嘛？我有，但他跑得很快，有6。有咩啊？有6。我講多次。茶杯，你有沒有1.5格也跳不到的嘛？我有，但他跑得很快，有6。我跑得好快，有6。我終於聽明。雪月好棒棒。我要不行了啊，師傅。冰心上，我不想派聖誕禮物啊，所以我不穿聖誕裝。我要不行了。我腳趾扣出咗呢個城堡出嚟。啱，我認識的。任務在主流世界中，唔係在主世界中的河流建造一間釣魚小屋變釣魚，獎勵1組鐵和一如以往地恐怖。用斧頭斬石頭5次，選我。選你，好啊！咩啊？選你？了，內家有合成食物的工作台。我自己啲地可以咁平。我生日訂閱繼續飆升，加油！呢個係唯一一個正常嘅留言咯。呢個正常嘅。呢個唯一一個正常嘅留言咯。冇錯。茶杯，我上個月的時候和朋友玩的時候就發現了僵屍村莊。那個村莊有青苔石哦。僵屍村莊梗係有青苔石啦。笑波子，你屋企？嘻。係呢個神堂呢個神堂呢個係神堂啊！呢個係神堂。雙子咩嚟㗎？MWD
MWD 係咩啊？我點知你啊？問你啊？我起唔到嘢，好煩啊！咩意思嚟㗎？冇意思喎呢個。我冇事啊，我看見了恐龍，以為我温埋你哋啲嘢喎。品像烏冬、烏龍麵、口合年紀是蝦記，嚇？咁我咪唔應該我已開咩？經已錄了。雖然我嘅意思係你唔會 run 到螳螂真厲害，嗰啲羊啊。在我的窯匠家中有，我還會玩呢。咩嚟㗎？哦，茶杯，我今天生日，你能送給我一個生日祝福嗎？我都係換得安價見一個茶杯，有冇覆我㗎佢？ EDC 呢個係真係有撚病。暗點領地啊！我冇地啦。有福利我會笑咯。真是冇啊，冇覆我，點讚都冇。咩事啊？合理啊！我拆你一棟，我拆啫，OK，對唔住，我冇地啦，我完全冇地啊！我呢邊起唔到好，expand 唔過分啊！到。有啲人。點會冇地啊？綠色嗰啲唔係地嚟啊？我撳唔到啊，全部紅色㗎，我撤走咗啦，已經啲兵，OK。好石啊！好得機啊！咩事啊？點解咁多留言嘅我？係咯，點解你咁多留言㗎？你諗下啦，多嘢講嘅。知道就好。OK，布丁 OUO 加一 Sakura 堆咩啊？空投一組鵝卵石茶杯茶杯，我最喜歡玩的遊戲第五人格。原來嗰陣時已經咁糖嘅，都唔怪得知啦。真係左狗死了，那考考你還會邀請別人嗎？係咩事啊？呢個係糖分，唔係糖呢個點，呢個係純低能喎，呢個係 bro。第一局的怪像是電腦，所以要笨笨的感覺。第二個是傑克，玩久了就不恐怖了，嘻嘻。嘻嘻嘻嘻，嘻嘻不嘻嘻。麻煩攞翻啲阿姨啲嘻嘻嘅錄音出嚟啊！唔該。是左狗，很可愛，考考也太白痴了，把稿紙說成散紙，果然是兄妹。哈哈，哈哈，點解唔係一個嘻嘻？點解竟然是考考，不是美非死，考考也有點白痴，一句話就可以害死考考，大家馬上拿。係咩啊？人格不是抄，是黎明死線的監製來第五人格改造，你懂嗎？乜嘢嚟㗎呢啲啊？真係糖，呢個唔可以話係糖分超標啦，已經。我捉唔到槽點啊！呢個一個你同你攞埋你隻計話唔係猜中應該係冇分別嘅呢個 comment 係啊，我俾滿分。喂，點解係咁呢個 feel box 嘅？冇話你咩都會。扭判，但我經常被人說咩事啊胖。我6年級45 kg，我的同學們都是20幾 kg。20幾 kg 5、6年級，哇，點解你有啲嘢乜啊量喎？你有啲點解燒爐燒着晒所有嘢？我覺得同啲你笑我，我點知啊？你沒有燒人嚟嘅喎，你問點解燒着晒？我冇小燒人喎，野我真係燒人。支持你，加油！小學3年級的時候覺得 MC 好玩，可是又可怕。嗰套會燒跟住找到人嚟㗎。兩個有玩 MC 的朋友，頭一個和我力都是菜鳥，一個是老哇手。加一，嘻嘻哈哈哈！酷馬神最近酷馬神都在哪裏看動畫的呢？加密、風林網等等的線上網都關了。咕咕咁打咗唔知乜嘢。咕咕格拜託了，記得是7月微博有說，但是我不記得了。不一樣不是嗎？宇浩是山新陽天陽，唐武倫是張宇東。
哇！哇！呢個咩片嚟㗎？我想睇下。仆街啦！我聽到哇！Hugo Zero 喎，what the fuck？哦，哦，真係 Hugo Zero 嚟嘅喎。咩 Hugo 燒我啊？點解我唔 get 嘅？你睇我直播啊！你睇我直播啊咩啊？ ！Hugo Zero 嘅 YouTube channel 咯。你邊度抄出嚟？哇！犀利啊你！哇！你犀利啊！犀利！幾大世紀之前嘅嘢，Oh my 我 god！喺我個留言度抄出嚟㗎。啊我諗你下先啊，留應該大概係5年前到啦，冇事啊，懷念㗎5年前嘅嘢啊，係5年前畫科啊！ T.T 考下歷史嘉賓，希望佢冇事啦。我覺得一開場就喺過山車站。點解你會揾到 Cotta 條片出嚟？我呢片一直都冇跌，咩啊？佢幾難啊！呢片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第一集，好煩啊！其實哇，開光影玩喎，咁 pro 啊！不能掂。轉魔法小狗狗，小魔法夠小嗰個，即刻俾人傾咗。咦？呢個唔好再講落去啦，呢個最高率好大鑊嘅。停啊！就啦，呢個最高率好大鑊㗎啦，而呢 friend 咯。呢個好大鑊㗎，而呢。走埋唔好亂講嘢，呢個。乜嘢？因為我知，因為某個呢個咩啊？咩事？咩事啊？嗰台拉咗佢，應該拉咗佢。啊！笑到仆街。乜嘢？點走啊？佢俾人揞口啊！俾人。佢嬲咗我啊，因為我講佢魔法小狗狗啊。哎你真係別口，我都話你自己講嘢㗎啦，啱啱。拎咗啲真嘢嚟講啦！哎呀，仆街啊！講咩佢？攞咗以前嗰台大街出嚟講。我 Hugo Zero 嘅訂閱都幾多，有36個喎。如果你唔好亂講嘢㗎啦，而呢。唉，呢啲係純正嘅飯可以亂食，屎可以亂食，説話不能亂講。哎呀，好危險啊！我突然覺得，你真係咩講落去咩？真係，你真係咩講落去？我呢個世界好危險啊！你真係咩講落去咩？再講兩度好多嘢奇怪嘢出埋嚟㗎啦喎！我覺得呢個世界好危險啊！好彩我嗰個時話 can 已經 delete 咗啫，係依家係冇揾得翻。好彩我之前嗰啲雷電嗰啲。依啲依家唔會，我已經 delete 咗話 can 所以依啲一定唔會揾到。好危險啊！呢個世界。有冇見到我今日運氣爆棚喎？咩啊？我今日運氣爆棚喎！運氣？哦，食加發光魷魚。喂，同埋我聽日開台重新寫過晒所有 outcome 咯，咩？即係你嗰啲運勢啊，啊！全部寫過晒佢。開台寫嘛。係啊，開台寫咯。我嗰個先係運氣爆棚咯！你睇下我琴日抽啲咩？
冇人發現，冇人理我。你抽啲咩？我記得你抽得好似咩？我想講你都冇抽到我嗰個特別獎。唔係咯，我嗰先係特別獎咯。你睇下我抽咗啲咩先啦。哦，啦吧，我記得啦。啦我有個特別獎嘅，吧，我整咗個特別獎係咯嘅嘛。好慘啊！我係有幾個 boss 係俾你抽嘅，然後我係有一啲特別嘅貨物嘅。好細聲啊！我較大聲啲你先。喂，Bacon 佬，哇！ Bacon，喺邊啊耶耶耶？Cutter 喺邊啊？佢最下邊啊！你下面啊？ Bacon，佢河嘅對面咯，河嘅冇人打到佢。我喺河嘅對面啊！我呢個世界嘅角落啊！哇！喂，喺邊度啊？Marco 喺邊度？Marco，呢度屌你！琴日同我一條韓友喺度講嘢，你做咩話我哋建築班好多人起呢度建築啫？What the fuck？你頂你！佢有資格同我哋建築班相提並論咩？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想問鳩下佢啫嘛。頂啊！喂，依峰一齊打佢啊！先我唔我唔識我知啊，我派緊兵啊，我派緊兵啊，喂呀，咁㗎，好衰啊！都唔通俾你一起啊？人一人夠講我唔識欣賞，有嘅啫嘛。對不起。嗱，我會話咧，佢嘅建築咧其實唔係差嘅，但係咧就好舊式咯。差，成十幾年前即係我會睇到嗰啲咯。我唔會話差，我覺得佢係真係好。但係佢仲停留緊喺以前嗰類嘢度咯。我搭建緊起佢太起佢嗰 outdate 度，咗啲嘢過緊去。好想嗱，我會話係咩咧？2010年2010嗰種 style 咯，就係。真係啊！喂，隔離 Instant 嗰邊咁多人嘅，突然間要唔要過去吹下水啊？ Adam 蒲頭喎，卡奇都蒲頭，我傾下先。你過隔離睇下，吐下料。我完全唔識啊啲嘢。唔係啊，我唔係咯。啊，係啊，咁係啊嘛。識啊！咩啊？咩唔識？我都唔知，我唔識，我都唔識。識啲唔識啲。呢個冇玩啊？ Zero 佢冇啊， base 都俾人燒到咁啊！佢俾人燒咁，佢唔想係玩啊。咁噶。我都係唔明點解會無端燒咗，但係點解無端燒咗？點解你要燒人哋 base 咁過分啊？我要幫佢復仇啊！佢係人類嘅伙伴。但我未有 Happy Gas，因為我太叻啦，好慢啊！我全部嘢都做得。啊一下， FK 你係咪有軍隊過緊去？我仲喺度咯，但係一陣間過，等下。唔好過嚟啦，唔好過嚟揾我啦。我起咗個 fortress 先呢邊。你可以有我自立為王噶嘛？係咪先？定我哋依封打，然後一齊打，然後咧有一邊贏咗之後咧，就直接拜走啦，拜係咪？開唔拖玩咯咁樣。都得。佢龍咁耐咯，然後叫我哋最後唔打。結果你喺橋對面過嚟打我咯，咩事？咩啊？我以為你哋要去，我以為你哋要去橋度過嚟打好我，打我咯。結果你哋喺嗰邊過嚟打我咯。嗚，嗯，通㗎？佢兜路過嚟打我啊！佢要。
但 FKW 要多啲拆塔嘅，因為我大部分都係哦，佢哋已經俾人進攻緊。有 Warden 添啊！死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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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兩隻啫，唔係慢嘅，因為我依然唔係拆塔嘅角色，唔係啩？ You are correct。唔驚喎，因為唔攻擊嘅。佢唔攻擊嘅點解？你打緊啊係我打緊佢上面嗰啲塔。 ？OK，識呢打啦。唔知點解我啲嘢唔喐。唔驚我點解佢棘下咁？啲女巫係唔可以入咗塔裏邊。啊！我啲 Warden 係做咩啊？佢連一隻衛道士都打唔到喎，有啲咩問題啊？唔知佢有啲咩我 bug 啲嘢我啲嘢塞住咗，好似。佢哋拍緊片啊！拍片點解會喺公開個 call 出現嘅？What the fuck？唔知喎，有病！有咩問題？佢仲有啲建築工過緊嚟起橋。喂，無敵狀態喎！你嗰隻嘢，頂你啊！打唔到佢嘅，傻喎！唔怪之我隻 Warden 冇，好啦，接死啦你！咩啊？你唔係打緊過嚟咩？有隻嘢係無敵狀態咯，唔知發生咩事咯。啊呢隻哦，你叫 FW 你啲嘢打緊我啊！你啲嘢啊！點解咁嗰啲分嘅你嗰邊？工啊，嗰啲建築工啊，嗰啲建築工，建築工冇事要停一啦。停啊！要停一停，唔係我起緊嘢啊！啊！我起緊橋啊！我過唔到去啊嘛啲部隊。係啊，stop 佢！因為後面有隻嘢啊！我後面啊，後面啊！哦，哎呀，打啊真係！哇！哇！冇計我懟冧你呢一隻啊！冇計，搞唔掂。你點解開始自相殘殺咧？你唔係聯盟緊嘅咩？點解會顯示 code 係藍色嘅？吓？我係好人，我係好人啊！我係你當年嘅好人嚟㗎。你見到個黐緊線已經300幾個，我一定力機，力到喊。跟住發展到成個城市。係啊，係城市㗎。唔使換啊！咩嚟嘅？哦，唔使換。你知咩叫城市 à? 啊？
啲都已經個悲強發展到咁嘅，都仲未過嚟揾你啊？佢都要過嚟先得㗎。 Cotta 啊，你做乜咁諗唔開啊？咩啊？咩事？冇事啊，只係提我覺得咗個禁忌嘅字眼啫嘛。我已經 delete 晒所有片㗎啦，應該。應該。你上一秒唔係話你啲片仲喺晒度咩？係啊，唔響度嚟啊！佢啲村民係點走到呢啲位？點解點解唔俾我哋睇魔法小狗狗嘅影片啊？哎呀哎呀，踩火啊！呢個人好耐之前啦。你嘅我想講點樣轉翻去 spectator mode 啊？ Spectate 未得住嘅冇我啲。 SP 咯。哎，得，可以拆，可以拆，可以拆。我想講咧，我見到隔離箱有呢個 Bucket、卡劇同呢個 Adam 啊，搞到我心喐喐啊！心喐喐溝上幾個？唔係啊，心喐喐想知佢哋開咩會，傾咗成粒鐘啊！去咯。哇！加油！唔好啦，我會鉗親人啊！誒，Peter，你仲有冇啲軍隊過緊嚟啊？好，等等先。我有批嘢可以過嚟。我一隊過去啊，準備。哇！少少喂喺下邊啊你。喂，冇，係，我喺呢邊。冇事。去啊！你上啲攻，你上啲攻。我仲有少少過緊河，我仲有少少。好。佢踩爛咗啲龜蛋，我建築裏面有龜蛋。哇，好細聲啊！嗰頭。連龜蛋都唔放過，好衰啊！你哋。我自己嘅龜蛋嚟，又唔係你嘅。佢都係生命嚟㗎。嚴格嚟講係蜘蛛蛋。OK，咁冇事啦。小心啲啊你 Cotta 嚟啦我哋。你大軍要殺到啦，係嘛？大軍，快啲過河！大軍喺度過河緊啊！幫唔到啦。我仲有一抽嘢塞咗喺呢邊度，咩事啊？有咩錯 ？Yes。佢呢啲寫乜鳩啊？我真係冇晒木啦，黐孖筋，我再唔掘木嗰度，真係拜拜。有冇得投降輸一半㗎？雖然我覺得好難啊！呢堆嘢喺度。點輸啊你？咩啊？都係嗰個冚完張被嚟。做咩啊？係你冚完張被啊？係啊，純粹想冚住張被啫。卡。翻嚟森林度啦。佢上咗個瞭望塔度咯，傻咗。血㗎。點啊？機鋒你嗰邊點啊？而家應該集結得7、8成。咁大鑊？同我講啦，我可以打嘅時候同我講啦。佢哋唔知點解做乜鬼嘢，塞住咗喺度。
哎呀，唔係真係好多咋，有一抽嘢塞住喺條河度啊！哎呀， O K 啦你唔起。橋就會塞住㗎啦，係咁噶。哇，係咁起嘢喎呢度，點算啊？我覺得好危險啊！問題佢起唔到咧，啲嘢全部落晒個河度，人手推喐佢哋，我而家要。人手 push 佢哋。上去啦！啊，得掂。我想殺咗呢隻村民佢。游緊過河啦，佢哋有好幾隻游緊過河。FK 你啲嘢喺邊啊？條橋啊？我喺橋啊，係啊。我喺你上面啫嘛就。你你唔係你隊軍啊？I mean 我哋軍咪屋企咯，唔係喺你頭殼頂啫嘛，其實。你一去用就去噶啦。 OK，佢個 beacon 已經 level 3。係啊。level 我而家去咗佢條橋度先咯，我而家。跟住你可以跟住我後面咯，跟住。係啊，你去咗先啦，你。係。等你啫嘛。我而家過緊去，啲點點你見唔見到？你係咪你打過嚟啦？邊度啊？啊，我見唔到。你打去右邊咩？哇！我過緊橋啦，過緊橋啦。抽嘢打緊我你。你做咩又內服啊？你有一抽嘢打緊我，你後面啊，你後面啊。係啊，走緊。內控佢死友打死友。做乜？做緊啲咩？點解㗎？呢一堆人。我點知啊？我只係行路咋，你啲嘢無端端打我。你過橋嚟打我啊？定點啊？唔知。你啲兵去咗右邊行啊？橋啊，我想點啊？有一張後邊已經攬上。要嘛？我覺得冇必要嘅。哇！佢呢個係哇黐線，佢呢個攻唔入喎，大佬真係。呢啲唔會有人㗎嘛，即係你已經咁啊。我會覺得佢呢個真係攻唔入喎，大佬。太鉗啦呢座橋。好 OP 喎佢呢個，但係我哋呢場唔攻入，我哋就輸。攻咯，攻咯。同埋好慢啊！我啲 brute 行得。我攻㗎啦。攻啊！你啲兵喺後面啊。係啊，跟緊㗎啦。OK，可以行前啲啊，我覺得你可以。全部人同我舉盾，進係喎，攻。佢舉盾噶喎，你哋係喎，唔記得咗添，死啦！點算好啊？進攻！嚇你真係諗住呢度進攻過嚟啊？Good 㗎，冇計啦，我冇橋啊。拆咗條橋。唔得，但係呢個係我可以做嘅嘢咯。哇！呢座係咩嚟㗎？puzzle 卡，唔知你擺咗幾多個 unit？呢度啦，stay 喺呢度啦。哇！碾壓咗啦，已經俾人攻。
點啊？賽果如何啊？ OK，我拆咗一棟塔，但係佢跟住嗰啲好難搞。我想啲 brute 行先，但係啲 brute 好似唔係好聽話。然後佢呢邊有幾座城堡，好黐線，仲有一堆 Raven 喺後面，好恐怖。我應該養多啲㗎。我覺得我直衝入去會死晒，我覺得。未必啊，我都未必會死晒喎。因為我嗰啲叫咩啊？我啲盾兵唔識行前。但係你啲盾兵係好克制我，其實我想講。係啊，但係如果我啲後排嗰啲做打輔助嗰啲唔起晒前面，咁我舉盾有咩用啊？係咪先？咁你都冇錯嘅。哇 ！F 機得啊，好恐怖啊！佢對面黐線嘅條友。哦，翻咗唉，我唔理啲啦，攻攻衝啊！啊！ Let's go！支持啊，支持啊！你好似唔打交嘅，我哋好多嘢跌晒落河，我問好啊！冇打交啊！你哋冇喐嘅嚇，俾人食咗點解你嗰啲？嚇咩事啊？去邊啊？我啲嘢呢啲又要邊啊？佢晒又出翻晒嚟。嚇！你係唔打交喎，我哋係跟住我睇下佢我哋係藍色㗎條橋先，我睇下佢條。啊！卡住咗。係座山嚟㗎。唔係我哋係藍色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應該上 Discord 冇聲嘅。應該上咗上去嘅喎。你叫你上嚟啊！你有冇講叫你嘢上嚟啊？得唔得啊？ Talking 依啲小聲啊！佢唔打交啊？要 expand 條橋啊！唔係啊，你哋都我有嘢冇打交我想講咧，啊我知點上唔解。到去啊！嚇？佢塔學緊條路啊學緊條路佢嗰度山嚟㗎。我知點解，我知點解嗰邊咁多人啊，因為佢哋今日有活動啊。點樣啊？咁你哋點樣先可以上到嚟啊？我諗咗勁耐，揾咗我終於排啊揾到啦。你咁樣上唔上到嚟啊？睇下先啊！原來佢呢個山嚟嘅。喂，呢度咪跌晒落去咯，跟住側邊嗰啲。上唔上到？你睇下上唔上到嚟咯，像我咁樣咯，高啲咯。唔可以點啊？我可以點啊？如果唔係，喂，算啦算啦。啊，拆咗條橋佢。好好好，上唔到上哇嚟。哇哇哇！點啊？係啊，會全部斷晒㗎，係啊。你一拆佢就會全部斷晒㗎啦。 Oh my days！走啊走啊，點樣走啦？我走嚟做咩？咩啊？我我要起條橋喎。你用人手起翻條橋嘅，因為佢呢度係佢都係咁嘅。好咯。因為喐點啊？佢冇接觸點啊，你一拆佢就會全部冧晒㗎啦。好 physics 啊！係啊，真係好真係好 physics。FK 都又可以 send 啲建築工過嚟嘅，其實。唔係冇用啊，佢根本起唔到啊。佢咁啱有個奇怪嘅位，佢起唔到。咁樣得唔得啊？好啦，我決定我要殺佢哋嘅措手不及。不夾。有冇人支持？支持支持支持。殺啊！殺！殺啊！好，我就依家即刻殺。即係我一陣間鉗住咁翻嚟，好冇？我用我啱啱以前留言嗰啲功力鉗親佢哋。好，好，你唔好踩火就得噶啦。標係鉗過佢哋。我縮沙添有啲。咦？冇 mid turn 嘅咩？其實
我有啊，我考一科啊嘛，我 midterm。哎哎，係想哈哈喂哈！因為我過去揼佢，跟住咧 FK up 嚟去打佢個 beacon，掂嚇我真係。睇啲嘢上唔上到岸先。要退兵啊！走啊走啊！有啲冇附魔嘅過嚟㗎，師兄啊！有啲冇附魔嘅小朋友過嚟啊，點算啊？僵屍有冇得附魔㗎？僵屍冇啊！有4個冇附魔嘅小朋友過嚟啊！可以俾個 OP 我。啊！你一直都有 OP 㗎，你一直都有 OP 嘅。誒，係咪過嚟啦？上唔上到啊？試緊，誒，係咪上到啊？好似上到。佢都係有一抽落咗河。如果你落河就冇搞噶咯，佢棘住喺度。睇下先，我睇下先。你有冇你試下控制佢上嚟啊？撳上嚟啊！佢應該識行上嚟。點解落河？我起大少條通道。我都有少少力啊！有啊！哇！你直接審戰落嚟㗎，我乜都喐唔到啊，大佬。退軍，走啊！大天使啊，走啊！好似好多塞住我，大佬。走啊！退軍，走啊！開盾！其實好似冇必要啊，點講好啊？我覺得呢堆嘢我可以翻去先啊。哇！好多嘢棘住咗喺下面啊，所以我做唔到。邊個住喺河對面㗎？咁鬼麻煩㗎！咪我傻的開嗎咯，真係好煩啊！唔好意思咯，我叫佢哋落去啦，叫咗啲牛們落去啦，留翻4隻。我喺另外一邊過去都過唔到啊！過唔到嘛？過唔到啊！你嗰邊係高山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起唔到橋啊，因為佢擋住咗個山。已經棘住我啲咗。唉，牛乜都死晒，我控制都控制唔到。我啲牛都係跌咗落去咯。唉，點樣先可以起個位係俾你哋上？唉，好煩啊！我冇諗過，我冇鉗親佢哋，差啲鉗親到自己。我入到去就 hello，然後你就hello 好，唔係係啦，佢哋話 hello 好耐冇見，之後我就 hello，然後我諗哇樣嘢。我個 nitro 冇咗啦。呢個對面係平噶嘛？ No， 我的 nitro。No。哇！Skeleton 冇但係卡奇把聲真係好好聽啊！搞掂，攻過嚟啦！搞啲咩？有啦，見到嗰度好大空中啊！喺下面啊，我都死晒啦，攻落嚟做乜啫？空中㗎你根本碌操控唔嘢係空到啦頭先中㗎咯，有冇 set 翻做 air？咪係咯，嚇？點解？你冇用啊呢嚿嘢。
咪直接行過嚟咪得咯。行唔到啊！你空中㗎，你 set 翻咗左邊 air 啊啦，，左邊啊，敏陣啊！我咪搞到俾你搞到敏陣黐線。真啊，好煩啊！你從左邊行過嚟咪得咯，唔係咩？ set 翻 air，set 翻 air，set 翻 air，冇用啊！你呢座嘢冇用啊，零用啊！哇死我！因為你破壞咗佢，crash 咗，crash 硬，crash 硬，crash 硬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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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crash 硬，冇事啊！都話我冇事啊！係得我有事，因為我係望住你嗰個嘢消失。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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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多謝你哦。做咩啊？你死咗啊？應該沒有反應咁樣咯。唔係啊，點解唔整條橋過去咁咪搞掂咯？佢平衡噶嘛。佢我覺得呢樣嘢應該用超平坦去玩咯，啱喎，係咪啊？但係冇樹啊。自己起咯。